咁我哋喺詠春嘅小練頭啦，有一式咧就將個手慢慢喐手。咁其實呢一式咧，我哋都係練詠春嘅內勁。咁佢呢一式咧就係將嗰個勁咧可以收到去個腳踭嗰度。咁佢全身放鬆，咩都唔諗。咁或者我幫佢加強少少後果啦，我揾隻手指去嘗試。我揾隻手指幫佢。咁你留意佢個腳啦，傳落去個腳嗰度。今次咧，我再傳咧，我掂一掂佢，就或者試下嘗試夾佢咯喎。另外一個咧就係、我哋可以咧，就係、將佢或者揾多個同學上嚟，啱嘅，啊。咁另外咧，我哋打小練頭呢個咧，咁佢哋可以話俾大家聽講嗰個強度。咁通常咧，多數玩小練頭咧就練個手踭力個踭底力。咁但係呢個咧就點啊？你兩個。咁我哋玩個小練頭咧，玩呢個同埋收呢個咧，甚至個勁可以傳埋俾佢哋嘅。你可以留意佢個腰馬，佢行嘅。嗱，應該就一隻手打嘅，但係我加強咗或者擺啲我兩隻手一齊打，小練頭唔會兩隻手一齊。或者麻煩你講講呢啲情況後邊個感覺。首先小練頭師傅隻手掂住嗰陣時咧，就留低我就好似冇乜點推過咁，但係其實我一掂到佢係有啲代勁咧，其實係直衝落去隻腳，變咗其實就側邊睇就會好快咁跌咯，因為其實自己你放鬆咗個地方。或者呢位覺得我後邊嗰個有邊度？你呢個？你發覺你先小練頭，當我小練練係其實我發覺幾好嘅，但係一路喐一路嘅，啱啱我係掛住呢度，主要發現一點應該係會嘅，一路向上行，有啲機會一路向上行，我哋應該係需要練習好長嘅時間先可以把啲機行，一路向上落嗰陣時啦，落嗰陣時點樣轉啊？入個頭翻落去，跟住背脊屈。一路落翻，但係我冇喐過喎，啲肌肉點會長嘅？佢覺得係啲肌肉上上去，但係我由頭到尾冇喐過。咁另外一個咧，或者請阿Rock上嚟。咁另外一個咧，我哋詠春咧係攞到力從地起咧，就係、一起個手咧，就可以將個勁咧喺個腳嗰度攞上嚟。咁通常咧一個撳手咧，譬如詠春有個豬頭啦，就我哋咧就通常撳低呢隻手嚟打。但係咧，如果通常詠春玩得好咧，佢識個玩到個內勁咧，佢就將個勁咧由腳呢度一路引到上嚟學。可唔可以揾到佢？咁樣咧就，但係咧，如果詠春咧，你玩個撳手咧，其實表面咧就撳低佢手。如果佢行勁咧，撳唔到嘅。咁如果行勁咧就撳唔到，特別係當點解撳唔到咧？因為佢個勁由個腳嗰度攞到個踭。攞到個膜，然後我傳過嚟呢度，你一撳咧撳唔落去嘅，因為佢係嗰個勁咧一路傳到上嚟呢度。咁所以詠春咧，如果係玩外功嚟講係冇辦法壓得低嘅手，因為佢行咗個內勁。咁但係如果係要壓低嘅手咧，就要再同樣行內勁啦，就係一撳呢一下，譬如你手喺呢個位，一撳呢下咧就要將個勁等佢入到上嚟度啦，停咗佢呢度。然後咧就另外一個勁咧就鎖住個手踭，就令到佢呢個手踭行嘅勁咧就實實喺呢度。咁佢可以感覺佢個勁引上嚟，你可以攞一碌緊手咧，你感覺佢攞個勁上嚟。係咪呢度停一停？即係佢一引上嚟想捉咧，
你就要鎖住佢，唔好俾佢出，因為佢一出咧，佢個勁好強，嗰隻手冇辦法撳得起。咁第二個咧，就你自己嘅感覺就當你呢個位，我一撳起咧，就攞住呢個，即係佢個手咧，用個手力冇辦法撳得低佢，但係一定咧要用個內勁。嗱，鎖嗰度咯，係嘛？咁另外一個咧，另外一個咧就係、譬如你有兩個撳手撳下，你有撳唔撳？佢呢個咧就行個腰馬力同埋佢中線攞咗個勁上嚟啦。佢撳低嘅手咧就打唔到啦，係嘛？冇錯。咁但係另外一個咧就唔係撳低佢嘅手。當我哋撳落去用詠春嘅內勁咧，就撳咗佢嘅人，將佢成個人搬動，但係唔係搬佢隻腳落，淨係撳佢嘅手咧就搬動佢嘅人。啊，點解搬動佢嘅人咧？就譬如佢行個勁，俾我撳低啦。我唔會撳佢嘅，我隻手就明明係撳住佢，但係其實個勁咧就打落佢隻腳咧，將佢成個人背喐。嗱，我呢隻手唔打出嚟，淨係撳呢個，應該理論咧就係一撳呢個同呢個手打嘅。啊，咁嘅成個嚟講，嗱，我哋慢少少啦。令到佢失咗平衡，一定要去失平衡嘅時候咧，就算佢呢個位點強度咧，你中意打呢度得，打呢度得，仲你打呢度，因為個勁咧就係、你覺得你對腳發生咩事？好似啲人發起呢個，跟住冇錯，因為係詠春功夫有個拔根勁，拔根勁咧就係、一撳佢嘅時候咧，就拔起佢個腳踭。你留意佢個腳踭，一撳隻手撳落去，但係佢個腳踭起，兩隻腳踭起。咁當佢兩隻腳踭起嘅話咧，佢變咗無論佢腰馬、條手或者佢個位置幾靚都好啦，佢都失咗平衡，失咗應有嘅防衞線。咁所以咧就變咗好嚴重嘅。咁如果拍手都係，譬如普通嘅拍手咧，譬如佢隻手好強。通常詠春個手咧一拍嗰啲嘢咧就嚟打落去啦，呢個詠春嘅即係基本手法。但係如果拍唔到佢隻手咧，佢隻手好強啊，冇辦法打到啦。咁但係如果用內勁咧，唔係拍佢隻手，係拍佢隻腳。咁拍佢隻腳係點解？咁啊嗰個勁咧係打呢度傳內嗰邊，但係唔係點？咁咪成個所謂，因為呢個直線打落去，嗱我慢少少，直係打喺個打射落嗰隻腳嗰度。仲有我唔使進個馬去逼，啲企翻起唔係就麻煩，啲想用腰馬。多謝各位。